咁你個人係點咧？你間屋都會係點嘅？咁咧，我哋草記大家搞晒咧，嚟到第3集，我哋去到我哋嘅朋友 Mabel 屋企。Hi Mabel，你好。係啊，佢有第3個打攪晒嘅對打攪晒。係啦，咁 Mabel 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啊，我叫 Mabel 啦，咁我係一個社工，亦都係一個頌缽療癒師。獨居養貓，好簡潔，好型，中意呢啲，中意呢啲。不如介紹下點解你會選擇呢個地方先啦？呢間屋就 around 300幾尺，咁有2間房啦，跟住一個廚房一個廁所。嗰陣當初我揀呢度咧，係因為我想要個大少少嘅空間，因為我上一個單位咧一個人住咧係都夠，但係自從養咗貓貓小巴之後咧，就開始覺得唔夠啦。係啦，即係想大，我同佢都有多啲嘅空間咁樣。咁咧，其實佢係叫做鳳凰樓，即係佢係喺頂樓嘅落一層咁樣啦。咁佢又冇頂樓咁曬，咁但係又夠光猛，因為呢度好好嘅。佢到我諗2點幾3點開始咧，佢就會有太陽曬過嚟㗎啦。咁我啲窗簾都換晒啲閉簾嘅，因為我好中意閉簾，一層一層嘅光線打落嚟咧，漏啲光。係啦，漏啲光落嚟咧，就啱啱射到呢啲櫃咁樣咧，就好靚。大家可能唔知道，我哋而家係落緊雨，所以就準備都好光咯。不過我覺得係啦。咁 Mabel 啦就係一個獨居嘅女子啦。咁我哋而家不如就極速地開始 room tour， 一路行一路講。耶！好，咁咧我哋就先介紹下個廳先啦。呢個櫃就係鞋櫃咯。咁我就喺上邊放咗嗱，呢啲就係風水嘢嚟嘅。咁係唔係？因為今年係對正5黃位我個門口，咁所以就一個多災多難嘅。咁我就自己上網睇，就擺啲咩會好啲咧？咁就擺音樂盒啦，同埋啲水晶啊，同埋啲銅製嘅嘢咁樣。係啦，咁就睇下會唔會化解到。呢幅畫其實就係我攞嚟擋住咧，因為後邊有個電掣位，咁所以我就咁樣擋一擋，咁樣唔使睇到。因為我都幾中意點線香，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都有幾個線香在喺度。呢個關唔關風水事？呢個就唔關，呢個係我喺日本買嘅一個佛仔啫。我覺得佢好 chill 咁樣瞓喺度。係啊，佢好 chill，佢好 chill，所以我就擺咗佢喺度。擺呢度好襯喎，有啲金色嘅嘢，有啲 hint 咁樣。係喎，佢都係金色，係喎，可以 match 埋咁。呢個係牌，呢個係叫做呢副叫 Soul Whisper。因為咧通常咧我會喺廳度做瑜伽嘅，咁做完瑜伽之後咧我都會抽一張牌去俾自己。咁呢張牌係咩意思？呢張牌嘅意思就係話你係宇宙嘅一個孩子。So honor it is to be a part of something so divine。我哋稍移玉步嚟到呢個鞋櫃隔離嘅格仔櫃啊，可唔可以講下呢個格仔櫃 arrange 嘅 concept 啊？我 arrange 佢因為咧我記得呢個櫃喺 IKEA 買嘅，咁其實你可以自己 design 究竟你邊啲位係想開放咗佢啦，開放式啦，邊啲位你係櫃門啊、櫃筒咁樣啦。咁我就特登係咁樣安排。首先我係一買嘅時候我都預咗係一定要擺個缽喺度㗎，係啦，因為我做缽療癒啊嘛會做，咁我就覺得一定要有個頌缽喺度，咁所以就留一個最正宗嘅位置俾佢咁樣。跟住呢啲就係方便櫃筒，我覺得擺喺正中間佢咁樣抽就好睇啲。佢兼具咗即係 display 同收納。係啊，幾好用啊！呢個櫃推薦，佢遮住啲你個生活感重啲嘅嘢。生活感重啲嘅嘢，呢個就係小巴嘅櫃嚟嘅。我隻貓嘅櫃嚟嘅，有啲亂添。係啦，我覺得上面有好多細粒嘅嘢，好搞笑。係啊，介紹呢個先啦，因為我都會點聖木嘅。咁咧呢個聖木嘅座咧，其實係香港嘅一個陶藝師去整嘅。係啊，佢個 IG 好似叫 Bobo Co， 咁啊好靚㗎嗰啲 product。其實我屋企都有幾件佢整嘅 product。好 metallic 嘅，遠咗啲。係啊，佢啲 product 好多都好 metallic 嘅。跟住咧呢兩個咧，其實我就係喺日本買嘅。我對上一次去東京嘅時候買。
我同自己講，我去日本東京一定要買一啲會發聲嘅小樂器翻嚟，跟住就係啦，跟住就揾到佢哋。咁係一間叫做岩座嘅鋪頭嗰度買，咁佢嘅聲都係好靚。我覺得好正就係敲完之後有一下係好似靜默咗咁樣咯。係啊，喺個當下咁。係啊，嗰啲咁樣翻咗嚟。翻咗嚟。好啦，我哋望一望嗰個菇先，比較在意。我今年嘅生日禮物，咁就係喺佢話呢個叫做哥本哈根嘅小精靈。咁佢揀呢個咧係因為佢話係得呢一個先係咁樣合埋眼睛。佢就覺得合上眼睛嘅嗰種感覺好似好舒服咁樣，就好似佢覺得我嘅感覺係好舒服嘅，咁所以就送呢個俾我啦。算唔算小書櫃？都算喎。因為你有大書櫃。係啊，呢個係小書櫃，呢個就係最近睇開嘅書咯，會擺喺呢度方便攞。呢本咧就我唔捨得睇晒獅子嘅點心，但我覺得呢本書好正嘅係咧，佢會講翻好多一啲以前生活上邊一啲好唔開心或者好逼自己做嘅嘢啦，會回顧翻就其實都唔應該咁樣逼自己啊之類嘅。呢個盒仔就係裝線香嘅，呢啲係我常用嘅線香，係啦。咁香港牌子啦，有兩個，有一個兩盒，其實三盒，仲有一盒係貓貓用。咁香優咯。好中意佢哋嘅線香啊，因為佢哋嘅線香係貓貓都可以用，可以聞啦。同埋佢哋都會整一啲專係放貓貓用，即係加咗啲貓草喺入邊。咁呢排咪成日行雷鴨打風嘅，我就會點呢個俾小巴咯，佢會好啲，因為小巴好驚行雷。呢支咧就紅酒，係。咁因為其實我好中意 BigBang 嘅糖，咁呢支酒其實係佢嘅牌子，Tea Spot。係佢嘅紅酒牌子，買嚟擺嘅，唔捨得用。好想試下，但係唔捨得。跟住呢個就擺相機嘅，哇！就係真係嗰啲喎，呢部咯。呢啲係 Olympus，係啊，係咪 Canon？用到㗎，我都有用㗎，依家。呢排真係興翻喎。係啊，跟住即影即有啦。呢部就係我男朋友唔知乜嘢週年食飯，跟住。佢公司抽獎抽中咗咁，以為係你哋嘅週年食，唔係啊，係佢公司啊。哇！呢部就真係耐啦，呢部感覺好似以前會好貴咁咯。唔知我冇問佢幾多錢，我冇問阿爸幾多錢，但係佢話都有廿幾年咯。呢部正喎，係啊，用到㗎，佢係入電㗎。我哋而家咧就降低下我哋嘅 eye level先。呢張台都好古色古香嘅。係啊，呢張台係朋友送㗎。上一個我住嘅地方，佢送俾我嘅 housewarming gift。咁其實佢嘅來源其實都係嚟自一個禪修中心嘅一張台。咁我去到佢屋企，跟住見到好靚喎咁樣，跟住佢就知道我搬屋咧，跟住就送咗2張俾我。咁咧佢特別嘅地方咧係佢係嗰啲木筍啊，係啊，咁樣收埋咯，跟住咁樣打開。好似係同而家好多嗰啲懶人台一樣嘅 concept，但係佢變咗木之後就好似成個感覺唔同。氣氛係啊，唔同咗。見到你嘅 sofa 其實都係偏向，即係又係矮啲，直接喺地下。係，因為我真係習慣坐地下嘅。我上一間屋都係坐地下，同埋我覺得呢個空間如果有一張係唔係坐地下嘅 sofa 就會好笨重嗰個感覺，同埋係咯，咁樣個空間感就會多翻啲。留意到你屋企嘅即係廳嘅家私，即係嗰個普遍整體都係偏矮啲咁樣，即係個空間天花板多啲位咁樣，多啲留白。係啊，留白，我係好中意呢個字。我好中意留白呢個字，係啊，我覺得有啲嘢唔一定要塞到滿晒，即係有啲空間其實都好重要。你有啲紅色嘅嘢，例如 cushion，
係啊，我覺得呢個通都襯翻成個空間嘅感覺。因為我中意 earth tone 嘅嘢，即係呢個花紋呢一個咧，其實係喺中環街市依家咪翻新咗嘅，跟住入邊有一間賣印度嘢嘅鋪頭賣。我第一眼望到咧，我就已經中意咗佢。係，跟住就覺得想像到係會好襯呢個屋企，即係好似有啲點綴下咁樣。呢個其實係我一個朋友咧，佢開咗間鋪頭叫做原木種子，係啦。咁呢個就係咧，佢哋自己執啲種子翻嚟啦，跟住自己割開佢，再撩翻啲核出嚟咧，曬乾佢，咁樣去整咗一個叫做風鈴咁樣嘅嘢咯。係，好好聽我覺得。咁我哋就嚟到書房嘅部分啦。咁我見你呢邊有好多種缽嘅嘢喺度啦，咁簡單介紹一下佢哋嘅最 outstanding、最想介紹嘅嗰個。最想介紹呢個咯，因為呢個係我第一次去上種缽嘅堂，老師俾我嘅。咁就係佢隨緣地放喺我哋面前嘅，係啦。咁所以我係喺冇揀嘅情況底下有呢個缽嘅。咁呢個缽係好耐啦，跟住因為佢又唔重咧，佢都算輕嘅。試下。我原來呢個算輕嘅。係啊。我明白啦。你試下對比呢個。我有心理準備先。哦。所以佢係算輕嘅，咁就容易拎出街。咁可能做一啲個人用一個缽嘅療癒啊，咁都係用佢。我見到呢度都有張卡咯，呢個卡都好靚。有咩來歷？呢個卡係香港一間 IG shop， 佢呢一張咧應該係佢自己店鋪整嘅卡。哦。咁as within so without 就係講緊其實你入邊係點，你外邊嘅世界都係點。即係你個人係點，你間屋都會係點。所以我 buy 㗎，我 buy 㗎呢句嘢，你講得好好喎。呢個人係點，你間屋都會係。啲前面個好搞笑嘅嘢，我走呢個就係頭先咧嗰個聖木座嗰個陶藝師，用佢陶嚟㗎。係啊，陶瓷嚟㗎，都輕㗎。好輕喎。係啊，佢浸油係金屬油咯。係咪好 Q 啊？Q。少少口咁都係超，係啊，超嘅嘢。呢個咧，呢個我 friend 送㗎。Self-care is productive。其實就係我嗰段時間唔係好開心嘅嗰段時間，咁佢去旅行就見到呢一張就覺得好啱，即係因為嗰個階段就係我叫做 take care 翻緊自己嘅時間。係，咁所以佢送咗張俾我。呢句説話都幾 inspiring。Self-care 就係 productive，因為成日都會怪自己唔夠 productive。你會啊？我會啊，我會成日都做啲咩啊？跟住又冇做過啦。係啊，但係 self-care 就係 productive。係啊，有時你要整理自己入邊啲嘢咧，其實都需要啲時間同埋，唔係話一下子就消化得到咁。咁但係如果你去收拾一下你屋企啊，執下屋啊，其實都好似整理緊你自己某一啲嘢咁樣，自己入邊內在嘅一啲嘢。所以點解我屋企係好多空間啦，有留白啦，要舒服啦，或者啲嘢我想係整齊啊，咁樣都係其中一個原因。Inspiring。好，即係嚟到全屋最密集嘅地方，就係書部分啦。咁樣啦，好啦，呢個藏書量極高嘅書架有咩巧妙嘅？佢嘅巧妙就係佢會轉咯，同埋佢真係藏書係極高極多，真心推介呢個書架。如果大家好多書嘅話，有冇咩推介嘅俾大家嘅書？你最近中意睇又覺得都幾啱大家睇下咁樣，正常推介俾朋友睇嘅書。推介俾佢啦。我
你中意睇小説定係咩啊？我都得喎。你見我 mark 晒勁多，係喎。係呢兩本。哇！呢個書名好勁喎，呢係啊，個書名好勁喎。你嘅睇完想喊，又唔係嘅，即係大家可能都會有少少，又唔係特別女仔嘅，但係女仔可能係。咁同埋嘅個作者其實就係精神分析嘅韓國人嚟，佢係拉康派精神分析。佢寫嘅其實好容易明白，係啦，亦都會牽動到你好多自己嘅感受同經歷，所以我貼晒好多 label 喺度。我嘅睡房係啦，亦都係小巴嘅睡房。咁我最中意係呢張梳妝台。係啦，呢張梳妝台其實就係上手嗰個 friend 喺度住咧，佢喺 Carousell 嗰度揾翻嚟嘅。咁啊，好靚啦，佢係木做啦。同埋咧，佢嘅間隔咧係好好用嘅，即係佢有好多個櫃桶，咁就可以擺啲化妝品啊、啲護膚品啊咁樣。咁啊，簡單講下你啲香水先啦。香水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今年嘅生日禮物嚟嘅，因為我今年生日喺禮拜日，咁所以佢就特登要喺我生日之前送俾我。就係想我生日嘅時候咧，禮拜日就可以用到。點解咧？因為佢個名叫 Lazy Sunday Morning，係啦，咁又想我有個 Lazy Sunday Morning，好香啊！佢係我覺得係有少少荔枝味咁樣嘅一個香水，係好中意朋友送嘢俾我噶，因為咧，我覺得係好似佢哋見到樣 item 諗起我，所以就送俾我咁樣。跟住我用嘅時候，我就又會諗起佢哋咁樣。所以我覺得好正，但我嘅 love language 唔係買禮物嘅，即係唔係送禮物嘅。但係你 enjoy 人哋送嘅俾你，係啦 ，enjoy 嗰下，同埋用佢哋送俾我嘅嘢嗰個感覺。咁呢一個其實佢本身都係送呢個香水嘅 friend 幾年前送俾我，跟住我用晒，我自己再買一支咁樣。我都中意呢個牌子，係咪啊？但係用香水就〜唔係成日都用嘅，我自己特別如果我知道嗰朝早我要見人啦，又或者做進步嘅話，我就唔用，因為驚嗰個味會係啊，唔用，因為驚嗰個味會影響到個 case 啊咁樣咯。你睇下你個櫃入邊嘅收藏先，有冇機會可以展現一個櫃桶？呢個咯，因為呢個係化妝品櫃咯。係咯，呢兩格都係化妝品櫃咯。呢啲就擺胭脂啦、眼影啦，或者啲 eye product 嘅嘢啊，唇膏咯，仲有唇膏。咪係你精簡完之後嘅收藏。係啊，以前好誇張㗎。以前講緊大學，係啊，以前嘅。唇膏係可以有成40幾支咁樣，唔知為乜嘅喎。但係而家諗翻，其實有少少塞得一個嘴嘅啫喎。但係你有咁多唇膏，同埋要去打理咁多嘢都好煩。跟住之後就叫做睇咗一個美國有兩個人叫 The Minimalist 咧，跟住睇咗佢哋一啲分享啊，就覺得你都係喎。其實咁多嘢都唔係即係 add value to 自己嘅。咁就開始執房啦，嗰陣都未自己搬出嚟住。執房咁啊，清咗好多嘢，即係留翻一啲自己中意同有需要嘅嘢咁樣。因為其實個潮流係會不斷轉，咁你要嘅嘢又會不斷轉噶咯喎。咁但係如果你好清楚自己中意啲乜、需要啲乜嘅時候，其實就會好啲咯。呢個就擺首飾嘅，擺首飾。咁啊，呢個係我爸嘅錶喎，係啊，係啊，好靚喎。其實佢係上鏈錶嚟㗎，你要定期上鏈咯，咁佢就會繼續行咯。我換過錶帶，佢呢個好似係嗰陣係咪第一份工跟住賺錢買翻嚟嘅錶嚟，所以好耐。知道爸爸愛錫
物件嘅感覺，同埋啲相機都相機好新。係啊，係呢度都好多有差唔多風格嘅嘢喺度。都係花花係咪？好多花花。呢個係豬豬，呢個係香港嘅一個首飾設計師整嘅花花。呢個戒指都係一色嘅，好得意。好中意啲 handmade 嘢嘅其實。黑色令到佢即係酷酷地咁。係喎，我就冬天先至會襯咯，同埋呢啲都係啲豬豬嘢，耳環同戒指。有冇最中意邊一對耳環？如果呢度嘅話，我最中意個呢度，係呢個都係都係 handmade 嘅一個耳環嚟嘅，我哋喺梅窩買，係好靚，即係可能都陪咗我好耐。自從我搬出嚟住之後，就陪到而家。係咪好得意啊 ？IKEA 嘅咋，你睇已經洗到爛晒啦，睇唔到。係啊，我收埋嗰一排㗎，因為小包會咬佢啊。你睇下呢啲咪佢咬到咁嘅咯。係啊，舒服。你呢度都有幅畫，月亮嘅話呢個叫係瞓覺啊嘛，所以就擺一個月亮嘅畫喺度。邊度呢啲？呢個係日本嘅一個明信片嚟㗎，係啦。嗰陣我好中意啲水彩畫，咁所以就揀咗擺喺度。咁樣瞓低望就好似有啲嘢睇下咁，但係又唔係成幅牆會滿晒嘢啊。即係你會喺 Canva 畫嗰啲嘢，呢啲編出嚟。其實 Canva 嘅原材料嚟嘅咋。哦，你擺埋咪係啊，感覺幾好喎，即係可以揾啲自己中意嘅素材。係啊，咁我哋咧啱啱就去晒成間屋嘅唔同嘅角落啦。我自己感覺就係呢個屋企係好多留白嘅空間啦，跟住即係好流暢成件事，即係自己可以坐低嘅時候唔會俾其他人棘親嘅感覺，好好。係啦，咁我想知道即係你點樣去管理或者打理呢個屋企，可以令到呢度咁舒服。第一就係我每日都會 reset 間屋咯，即係臨瞓前我一定會將啲嘢放翻佢嘅位置啦，都係想即係一起身見到個屋企係好整潔嘅，好整齊嘅，咁樣就開始一日，咁樣嘅感覺我覺得好舒服咯，係，同埋對我嚟講都係就係頭先講一個儀式感咁樣，即係好似你嗰日完啦，你要休息啦。另外第二樣嘢去管理呢個屋企或者經營呢個屋企就係真係你會揀過嗰樣嘢同你個屋企 match 唔 match 先至選擇買唔買，咁就會避免咗屋企太多嘢積埋。因為你越少嘢就越需要管理嘅時間就越少。係㗎，真係。又喺度偷笑。見到你喺度細味緊啲小講。係啊，其實好有道理，因為我真係覺得最後問一個問題，就係你覺得屋企對你嚟講係一個點樣嘅地方？係我叉電嘅地方，係我要舒服，我會覺得舒服嘅地方。因為可能我工作關係，我工作可能一日有9個鐘，我都係放啲心力喺唔同嘅人身上，即係我對我嘅服務使用者啊、見 case 啊，即係好多都係處理其他人。咁我唯一可以去留個時間俾自己嘅就係我可能放工啦，翻嚟屋企啦，咁呢個空間就係我㗎啦，就係我去休息、我去放鬆同叉電。我都知道你有一個屋企嘅 IG 係咪？係啊，可以分享俾大家，等大家都可以偷睇你屋企。嗰啲小巴係可以偷睇到小巴。係啊，小巴都會係。咁嗰個擺度咯。係啊，係啦，係啊。咁我係剔一啲我第一下見到嗰個 moment，我覺得好正嘅，咁就影相，跟住就會 po。
所以我嗰個 IG 個名其實係嗰個丹麥嗰個字咧 Hugo 哦， ，NB Hugo，NB 就係我 Mabel 嘅宿舍，嗯，就係舒服咁解。舒服係你嘅中心思想。我哋今日就打攪咗一個即係好舒服嘅 Mabel 嘅屋企啦，係啦，咁啊，yes 係啦，咁就希望大家都會即係留意我哋嘅 channel，草記，耶，拜拜，拜拜。拜。